大家好，我係 Cinespot 動映地帶嘅影評人 Kantorates。今日咧有同 Michael 同大家去講評電影。嗱咁最近咧就係呢一個聖誕檔之後，農曆新年賀歲檔之前嘅一個所謂雞肋嘅檔期啦。咁通常呢個時間咧，即係都不乏有新片上映，但係通常就唔係一啲所謂超級大片啊，或者話題之作嘅。咁所以咧，今個禮拜咧其實都有好幾部電影上映嘅。如果大家有睇我哋之前新片速遞都知啦，都有成五六部戲。咁我哋咧就會同大家揀咗三部戲去講評一下嘅。咁啊，當中有華語片，亦都有西片。咁啊，西片方面咧就講會係一部即係災難片先，就係呢個末世綠洲二絕地遷徙啊，Greenland 2。咁呢部咧其實第一集咧，我記得喺香港好似都有上映，又或者上過串流嘅。咁今次嚟到第二集啦，咁啊再加上呢個 Greenland 啊，近年成為一個政治話題，咁唔知呢部戲會唔會吸引到大家嘅注意力咧？咁啊，第二部咧就係一個劇情片，就係呢個《Song Sung Blue》藍色情歌，咁就係一部即係都講翻90年代一個樂隊嘅故事啊，咁都係一個音樂類型嘅電影。咁其實呢類型嘅戲咧就唔係真係我哋杯茶嚟嘅，咁啊但係我哋又會有啲咩睇法對呢部戲，讓大家去講下啦。咁啊，最後就講一部國產片啊，就係呢個得閒緊滯。咁聽個名咧就未必知係咩戲。咁其實咧就係近年都好流行嘅一啲所謂抗戰題材嘅電影。咁但係抗戰之餘咧，又好似同我哋之前睇過幾部抗戰片有啲唔同喎。咁呢個咁講咧，讓大家又去分析下啦。嗱，咁首先就講咗呢一個末世綠洲二絕地遷徙呢個 Greenland 2 Migration 先啦。嗱，咁呢部戲咧其實就係即係我頭先咁講啦，一個續集電影嚟嘅。咁啊，第一集我諗我同你都有睇過啦，Michael。咁啊，都係一個災難類型嘅戲。咁啊，對於呢個系列嘅電影啊，不如講下你之前即係對於第一集或者今集有啲咩初步評價先啦。咁啊，初步評價就係估唔到呢套戲都有續集啦。咁因為其實印象中第一集都去得好盡㗎啦，即係世界已經末日咗啦，咁啊剩翻呢幾個人，咁佢哋就會即係生存到落嚟啦。咁其實初初睇嗰個時候就諗住係咪即係講末世之後點樣去重建生活啦？即係你知近排呢個28年後啊，即係呢類嘅電影出嚟咁樣，可能都係食呢條水，但係睇完之後發覺完全係另外一回事咯。係啊，其實呢部戲第一集或者上集已經係2020年嘅事啊，講下都成5、6年咁耐㗎啦。咁啊，當時喺美國咧，其實係冇喺戲院上映嘅。咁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呢個新冠疫情爆發啦，所以呢部戲咧當時係直接上串流嘅。咁啊，但係即係好似你話啦，估唔到即係咁嘅戲，都電影公司覺得仲有可為啊，可以拍呢個續集嘅。咁其實今集嘅同上集一樣啦，都係所謂嘅台前幕後都係原班人馬啦，包括呢個導演啊，同埋呢一個男女主角啊，即係謝拉不拿嗰啲，都係同一班人做翻。咁啊，再加上近年好似頭先開頭即係開場白講過，就係話呢個格陵蘭啊，呢個 Greenland 成為呢個國際政治問題啊。咁變咗可能即係我唔知，即係呢個名會唔會即係令到大家有啲興趣去睇下咧？又或者電影公司啱啱覺得，咦，呢個格陵蘭成為話題喎，即係不如即係呢個時間搬啲部戲出嚟即係做下啦咁樣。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就係覺得真係嗰個賣點就唔係話太多咯。咁啊，再加上部戲，如果大家睇翻個片長啊，第一集都有成2個鐘咁長，但係今集居然得個98分鐘。咁啊，通常荷里活啲續集戲都係越拍越大啊，越拍越長啊嘛。呢部反其道而行啦，即係越拍越短啊。咁可想而知就係的確點解會有啲出事嘅感覺啦。咁啊係啊，即係你都話套戲得個98分鐘啦。咁我覺得前嗰30分鐘咧，佢交代劇情嗰度都其實頗為沉悶啦。咁跟住即係佢其中一個重點就係汪洋中嘅一條船啦，俾我感覺上就好似喺度揼波鐘咁樣。咁跟住個劇情發展就去咗變咗橫渡歐洲啦。不過末世之後咧，就仲竟然有咁多生還者啦，仲要有晒市集啊、老人院啊、軍隊啊、政府啊，乜嘢都有咁樣。誒，等一陣，上一集唔係話世界末日咗㗎啦咩？點解咁多嘢嘅咁樣？咁所以個感覺其實都幾怪㗎咯。我唔知你有冇同感啦。係啊，其實的確係成個戲個劇情都幾怪異嘅，甚至我覺得呢部戲雖然係一個災難片嘅包裝啦，但係感覺上我覺得有少少似睇緊呢個喪屍片啊，即係只不過即係成套戲威脅主角性命嘅，即係由喪屍變成一啲天災人禍咁樣咯。咁其實點解同埋會覺得有少少似喪屍片原因就係話，即係好似最近都睇完嗰個28年後個系列啦，即係嗰部戲就係英國發生嘅。咁咁啱呢部戲又係喺呢個即係歐洲地區啊，即係包括呢個格陵蘭啊，又或者呢個英法嘅地區度發生啦，咁所以就即係令人有咁嘅聯想啊。咁其實即係雖然我哋套彈套戲劇情即係好多奇怪嘢啦，但係我覺得咧即係90幾分鐘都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夠短啊，夠集中啊，變咗成套戲個節奏都算幾明快嘅。即係除咗開頭嗰度你話會即係個汪洋中一條船比較拖咗少少之外咧，其實基本上佢哋即係登陸咗之後咧，其實都算係一個節奏明快啲嘅逃亡套路嘅公路電影啦。即係啲危機都一浪接一浪咁樣啦。咁雖然即係我最大問題就係，即係雖然係好多危機嘅，
但係你就覺得係有驚無險為主啊！即係始終你睇到佢裏邊嗰啲危機咧，你就知道咧，主角咧就肯定唔會有事啊！因為譬如好似嗰啲隕石撞落嚟地球度啊，又或者即係嗰個爬峽谷啊嗰啲咁樣，即係感覺上即係可能因為主角大家都知有個主角光環喺度啦，咁變咗你肯定知道佢哋唔會出事嘅。咁所以呢部分係即係有少少令人失望咯。咁啊，再加上佢嗰啲即係設計上咧，有啲又唔係話真係咁有一個創意喺度啦。即係好似個峽谷嗰部分咧，就不其然就令我諗起呢個之前睇過《魷魚遊戲》啊，又或者個日本個《島國默示錄》啊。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呢兩部，就知道我點解會咁講，即係有個相似地方喺度啦。我都同意你嘅講法嘅，咁我睇嘅時候都本嚟以為係講呢個即係世界有幾危險啊，咁係一啲人性劇啊，例如佢裏邊有啲非洲嘅移民啊，你好似又見到一啲軍隊喺度鎮壓民眾之類嘅場面喺度。咁但係其實你睇睇下，你發覺咧呢套戲簡直係一個即係咁耐呢種即係末世驚慄片嘅一個即係金泉啊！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就係我未見過呢個末世裏邊有咁多好人嘅，即係沿途呢一家人佢哋嘅一個旅程裏邊咧，呢個大遷徙裏邊咧，所有佢哋遇到嘅人啊，都差唔多係幫佢哋，同埋裏邊啲人都係非常之溫馨溫暖嘅。咁仲要即係某個程度上啦，即係佢哋一家三口啦，咁佢哋仲可以揾埋個新抱，咁去到呢個應許之地，即係套戲真係實在係太正面啦，太過充滿住希望同埋人性嘅光輝。咁唯一我覺得缺乏少少嘅就係呢個劇本太過鬆散啦，所以就變咗冇乜 build up。咁你個感覺上劇情又冇乜升華，咁就有啲叫可惜咯。係啊，你講到冇乜升華，我覺得我都有同感啊。因為如果大家睇翻上集，其實都關於呢個世界末日，其實都有啲有想講嘅喎，喺佢裏邊。咁但係今集你以為會更進一步，係咪會有啲更多嘅研究啊？又或者即係探討一下呢個世界末日，或者之後點解會有咁嘅成因啊？有啲咩後果啊咁樣？咁但係睇落去部戲又好似冇乜交代喎，即係一路就係話俾你聽，啊主角只要去到嗰個即係所謂類似 Promised Land 嘅地方就會冇事啦咁樣。咁但係又冇乜講清楚點解嗰個地方係會成為一個樂土啊？又或者即係點解要有咁嘅情況出現啊？都好似冇乜詳細嘅解釋。咁啊令到部戲咧即係一路即係停留喺一個所謂公路電影嘅追逐戲裏邊，而冇嗰種即係將上一集嘅主題啊再一步拓展嘅感覺咯。咁所以你話，與其一部續集，感覺上係一個第一集再 spin off 出嚟嘅一個小插曲，多過一個真係一個比較認真啲嘅續集咯。咁啊，講開呢啲咁嘅災難型電影啦，咁你一定要講下啲技術或者角色咁樣噶啦。咁啊，技術方面你又講下啊。係啦，咁技術方面咁，的確係即係呢部戲嘅唯一嘅主要嘅賣點啦，即係的確係比上集啲提升嘅。咁啊，始終我諗拍續集即係抌嘅錢應該會比上集多少少啩，最多都咁啊。睇翻啲介紹都話有成過千個特技鏡頭嘅。咁我諗如果大家睇到即係其實佢即係雖然我哋頭先談好多劇情上嘅問題啦，咁但係你話純粹係啲災難場面咧，其實都保持翻嗰個水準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即係荷里活即係拍到啲災難片咧，即係拍到近年咧，其實真係冇乜一個突破性啊！即係我覺得其實自從十幾年前啊，2012即係如果大家記得嗰部即係末世災難大片之後咧，感覺上荷里活啲災難片咧就好似入咗一個樽頸位咁樣啊！即係就算就係2012嗰個導演啊，即係 Roland Emmerich，其實大家都知道佢好擅長拍呢類嘅戲啦。咁但係之後幾部戲啊，即係好似嗰個《天煞地球反擊戰》嘅續集啊，又或者佢後來嗰部《Moonfall》啊，即係月球隕落，我哋之前都有評過啊。咁我感覺上都唔突破唔到呢類型片嘅框框咯，即係比較令人失望啊。咁所以呢部更加唔使講啦，即係導演嘅經驗又或者個人都冇都唔及啊，即係之前其他拍災難片嘅導演。咁所以即係冇乜呢個好驚喜或者好驚訝嘅感覺咯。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可能就係話，即係近年都好多即係中小型製作，其實都拍到類似嘅效果啊。即係好似我哋之前睇過 Netflix 即係個韓片咧，即係講個洪水嗰部啊，巨洪。都係講啲水淹地球啊咁樣，咁其實同今次呢部咧，即係開頭嗰場都差唔多啦。即係感覺上你 Netflix 睇到咁嘅嘢，咁你其實呢啲即係所謂院線大片有啲咩嘅即係優勢喺度咧，其實就感覺唔係太多啦。咁啊，都唔知你要讚啲科技越嚟越先進好啊，還是就係因為科技越嚟越先進啊，所以我哋而家都睇慣咗呢啲咁嘅電腦 CGI 嘅大場面啦，咁所以變到有少少見怪不怪啦。咁啊，當然啦，咁我哋就要講下呢個即係主角啦，就係呢個 Gerard Butler 啦，咁都係一個型男啦，雖然而家老咗好多。咁啊，你覺得佢點咧？表現如何咧？佢同呢個導演咧都合拍過好多次啦，好似之前嗰個《Angel Has Fallen》啊，即係佢天使陷落，又或者佢後來嗰部講中東嗰部《冚大蝦》咧，其實都係佢哋兩個合作嘅。咁所以基本上其實都幾合拍啦。咁但係即係實在冇乜驚喜啊！
我覺得咧就即係其實呢個角色咧，求其揾個人做咧，其實都分別唔係好大，即係基本上佢嗰個演技都唔係有好大嘅需求咯，即係亦都睇唔到個角色有啲咩獨特性。唔知你又覺得點啊？咁啊，我都幾中意睇佢嘅。咁啊，正如你講啦，不過不失嘅話就等於收貨啦。咁我反而覺得即係今次其實都加重咗佢老婆嘅戲份啦。咁就開頭嗰30分鐘滿片裏邊，其實有好多就係講佢老婆點樣同人開會，咁跟住係汪洋中一條船，所以我就話佢哋抌波鐘啦。咁但係正如你講啦，呢啲戲裏邊嗰啲即係人物設定嗰啲，又真係睇完之後你冇乜一個特別印象深刻嘅即係人物嘅話，咁我就可能覺得有少少失敗啦喺呢一方面。咁整體嚟講啦，點解呢套原本係串流嘅戲都可以上戲院呢？咁我諗好大程度就係、好頭先開頭就係話1月份始終好戲又唔多，咁但係你又要揾啲戲攝下期咁樣，咁呢套都叫做有啲通俗娛樂性嘅，即係尤其是可能好多人睇完《阿凡達3》啦，即係已經睇到厭啦，就想揾下其他戲睇下，咁可能就咁嘅原因啦，所以就即係派呢啲戲出嚟就攝下期咁樣咯。咁啊，講到涉奇啦，咁我哋跟住講一套都係一套西片啦，咁就叫《星生 Blue》，咁啊叫藍色情歌啊。咁其實就係你睇個演員陣容，其實都幾吸引啊，有 Hugh Jackman 啦，又有即係 Katie Hudson 主演啦。咁你 buy 唔 buy 呢套情懷片呢？咁呢套啊，如果同頭先嗰部戲，我覺得感覺上就叫做真係認真啲，又或者有翻比較完整啲嘅劇本嘅故事嚟嘅。咁實際上佢都係改編一個真人真事，就係講到90年代啊，當年喺美國呢個威斯康辛州咧，就有一隊即係地區樂隊啊，叫做 Lightning and Thunder，即係兩公婆嘅組成一個組合嚟嘅。咁部戲咧其實基本上就係即係反映翻佢個故事嘅。咁其實套戲都算係所謂音樂型嘅電影啦。你話問我 buy 唔 buy 啲話，我就唔係特別 buy 嘅，唔係特別 buy 嘅原因就唔係話套戲質素嘅問題，而我本身就唔係好中意睇啲唱歌嘅戲。咁啊，再加上佢裏邊即係主要其實係穿插咗好多呢個 Neil Diamond 啊，即係呢個美國經典歌手嘅金曲啊。即係個呢個樂隊本身咧，其實就係主要專門翻唱啊呢個 Neil Diamond 啲歌嘅。咁所以裏面都有佢好多佢嘅金曲啦。咁我對於佢啲歌曲又唔係話真係咁熟悉，咁所以你話 buy 唔 buy 咧，其實呢個真係可以話唔係我杯茶咯。咁啊係啊，即係呢套戲其實係幾賣情懷噶啦。咁當然即係你講啦，Neil Diamond 嘅歌啦，咁對美國人嚟講，咁可能就比較熟悉啦。咁始終都係一個老牌歌手啦。咁但係對於新一代嘅觀眾嚟講，有陣時即係你要吸引到佢哋睇嘅話，其實都有一定嘅難度啊。咁我記得即係我睇嘅時候，就同我啲阿女一齊睇啦。咁我啲女啊，走去睇咗幾分鐘之後，覺得唉唔掂喎，呢套嘢太悶啦。咁佢哋就走咗自己去玩電話啦咁樣。咁所以就係話，即係你要對呢啲人物啊，或者呢個事件要好有興趣先會去睇。咁不如你介紹下點解呢一個 Lightning and Thunder 呢個樂隊值得大家去一睇咧？佢哋嘅故事。其實呢個故事點解你會話值得睇呢？其實因為當初咧就已經有人將佢拍成一個紀錄片㗎啦。咁佢咧嘅劇情啊個藍本咧就係由嚟自一個2008年嘅同名嘅紀錄片嚟嘅。今次呢個導演咧佢睇完呢個紀錄片之後咧就覺得非常之好啦，就希望可以將佢改編成一個劇情片。咁所以咧其實呢部戲嘅劇情咧主要都係跟照翻呢個紀錄片去拍嘅。咁我就基本上冇睇過紀錄片啦，淨係純粹睇到戲的話咧就覺得，都係比較流水帳啲嘅一個講故事啦，即係包括即係基本上由頭講起啦，由呢個男女主角阿 Mike 同埋 Claire 即係結識，再到佢哋一齊組織呢個樂隊啊，然之後就即係成為呢個情侶啊，然之後再即係由走廊唱到去開演唱會啊咁樣，即係基本上都係將佢哋嘅人生故事啊，即係慢慢講出嚟嘅。咁所以咧，頭先話情懷啊，或者嗰啲即係講呢個即係美國嘅一個傳統啲嘅故事啊，我諗就係咁嘅原因啦。咁我諗呢部戲喺美國就即係都嗰個反應都唔錯啊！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哋都算係美國人即係比較中意嘅所謂 melodrama，即係呢啲家庭劇嘅模式啦，即係比較平實啲，又比較溫情啲。咁雖然都有啲慘劇，咁但係亦都唔會話即係呢個好悲慘嘅角度去講啊！即係我哋之前成日講啲港產片啊，拍啲實況嘅情況咧，就都搞到好似好慘啊、好悲情咁樣。咁呢部咧雖然有好多悲情嘅元素喺裏邊啦，咁但係編導好在咧就唔係話將佢搞得即係太過凄慘，就話太多個煽情啊、催淚咁樣咯。咁啊係啊，即係其實你聽翻即係呢兩公婆啦，Lightning and Thunder 呢個樂隊，佢哋兩個人嘅故事都真係幾充滿住好多嘅不幸喺度啦。咁其實同套戲名啊《雙生 Blue》都有少少關係啊，即係
即係開頭嘅時候啊，男主角啊 Hugh Jackman 喺度自我介紹嘅時候都講，即係其實每一個人可能都有一首藍調歌會喺佢嘅人生裏邊去唱下嘅咁樣。咁其實呢套戲就幾反映到呢一樣嘢啦。咁喺呢個即係基調上邊就即係講出即係呢兩對夫婦點樣去佢哋兩個嘅愛情點樣去克服一切嘅困難啦。咁當然呢啲賣情懷嘅戲就一定要係話即係對呢一方面有所了解或者身在其中嘅人，咁所以可能喺美國呢度就會比較即係票房好啲啦。但係你覺得如果去咗香港嘅話，大家會唔會 buy 呢？其實即係好似你話咧，呢部戲始終都係呢個賣情懷嘅電影啊。咁其實每個地方都有啲賣情懷嘅戲嘅。即係如果你講到香港最近就係呢個《尋秦記》啦，大家都係即係以前睇嗰套劇咁啊，所以覺得即係睇翻佢嗰啲人物出現翻咧，就有一個情懷喺度，咁啊覺得好睇啦。咁但係呢部咧，即係我頭先咁講啦，主要就係賣美國嗰啲經典金曲嘅情懷啊，又或者呢個 Neil Diamond 啊，又或者呢個90年代即係某一個時段某一種嘅音樂人嘅一種集體回憶啊。咁如果你熟悉呢一方面，咁我覺得好睇啲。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你唔熟悉嘅話，或者你冇根本甚至連冇聽過呢個 Neil Diamond 啲歌啊，又或者唔知呢個 Lightning and Thunder 係乜水啊，甚至即係完全唔知道呢個美國呢個所謂 Wisconsin 即係呢個地區嘅文化，又或者個生活體驗啊，感覺上係比較難去即係受到觸動啊，又或者個感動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啲香港發行商喺呢個時間入呢部戲咧，其實應該可能都唔係對呢部有咁強嘅信心啦。即係所謂頭先我哋講就呢個雞肋嘅檔期，咁啊，但係都有啲戲攝下嘅，咁就可能因為咁啦，就即係安排呢部戲上下咁樣咯。咁啊，可能佢哋即係好相信呢個 Hugh Jackman 嘅號召力啦，話晒都係 Wolverine 啦，忽然間即係拍下呢啲咁嘅情懷電影，咁可能啲觀眾亦都會想睇下佢另外一面啦。咁講開又講啦，啱啱同你講嘅時候就大家講笑咁講，套戲話90年代啊，但係望落去個樣好似即係佢哋啲裝扮啊服飾好似再懷舊一啲咁樣喎。咁啊，即係好似好勁70年代 feel。咁你覺得喺呢套戲嘅技術啊或者角色方面有啲咩值得大家留意下嘅地方呢？係咯，我諗我同你都有個感覺就係話，雖然部戲係個故事發生喺90年代，甚至至到千禧年之間左右啦，咁但係唔知點解睇落去就都好70年代 feel 咯。特別係主角 Hugh Jackman 個造型啊，又或者佢好多裡面嘅場景嗰啲燈光啊，或者個攝影啊，甚至個畫質都好懷舊下咯。即係聽講咧，睇翻資料就係話邊度就係揾翻當年一啲流行嘅燈具啊，即係嗰啲打燈嗰啲器材咧，就希望製造翻個嗰時個時代嘅一種畫質啊。咁但係即係我唔知你係點啦，即係我自己覺得記得咧，就係當年90年代咧，即係不論你喺香港啊，又或者喺美國加州咧，應該就唔係咁懷舊嘅咯。即係不論啲燈光或者各樣都，咁可能呢個威斯康星州同即係加州有啲唔同啦。又或者即係可能即係主角啊，即係個原型人物啦，即係呢個 Mike。就係本來就係咁嘅造型啦。如果大家都知道有陣時好多所謂走廊歌手啊，即係包括香港啲走廊歌手都係啦，佢哋經常個造型都係幾十年如一日噶嘛。就或者可能佢哋70年代出道嗰陣時係咁嘅樣，咁啊之後幾十年都係咁嘅樣噶啦。咁可能呢個 Mike 即係可能70年代出道都係咁上下樣，咁去到90年代都係咁嘅樣。咁啊，所以就變咗感覺上似70年代多過90年代咯。咁啊，至於你話演員方面，咁不如你講下啦。咁啊，演員方面，我覺得即係最令我驚歎嘅就係阿 Kate Hudson 啦，因為我初初睇嘅時候冇留意過即係演員名單啦，咁就見到呢個女主角啊個樣熟口熟面嘅呢個阿嬸咁樣，咁跟住原來發現原來都係就係阿 Kate Hudson 啦，咁就即係即刻另眼相看啦，再加埋佢都演得幾落力幾搏命咁樣啦，咁啊聽講話佢係即係有呢個金像獎嘅最佳女主角提名嘅喎。咁你覺得佢演得稱唔稱職咧？咁我覺得佢哋其實男女主角都唔錯嘅，即係你話男主角 Hugh Jackman 雖然唔係話真係非常之突出啦，即係未至於影帝級，咁但係我覺得佢今次即係比較好嘅地方就係有嗰種感染力喺度啊！即係如果大家睇到佢，其實都我諗係主要都係睇佢啦，即係我諗如果香港觀眾好多人入場都係，咁啊的而且確佢做呢個走廊歌手咧，其實都有啲說服力嘅。咁啊演技上未必係真係咁出色，咁但係即係令到大家說服佢真係一個走廊歌手咯。咁女主角 Kate Hudson 就唔使講啦，之前嘅以前都拍好多戲㗎啦，但係今次咧就即係做過阿媽嘅角色，咁就即係我諗對於佢嚟講都係一個突破嚟嘅，咁所以就獲得呢個金像獎提名咯。咁啊，整體上啦，咁一套即係平淡有啲傷感嘅電影啦。咁你覺唔覺得太過悲劇咧？會唔會還是你覺得個導演都拿捏得幾好咧？咁我頭先都講過下啦，就係話即係部戲雖然係個悲劇嘅故事，咁但係好在又唔係話即係拍得咁沉鬱嘅，即係反而就有啲少少正面性喺度嘅。
咁我覺得呢部戲係比較可取嘅地方咯。咁但係即係講真啦，我哋講到美國題材方面，對於我哋即係我同你都係咯，我諗嗰個共鳴感咧就應該就唔係太大啦。咁所以睇落去咧，其實就個投入感就唔係咁強咯。咁啊，同埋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唔知係咪人口老化嘅問題啦。咁而家好多呢啲愛情片啊，都係好似比較即係針對啲年長啲嘅觀眾啊。咁我覺得呢套都係有咁樣嘅做法啦。咁我可能都係一個片商嘅明智之舉啦。咁我哋之前講阿紅女巫做嗰套 Eternity 都係咁樣咯。好，咁啊講完兩部西片，就即係講翻呢個華語片啦，就呢個得閒緊製啊。咁呢部戲咧就係由即係出身電視劇導演嘅孔生執導，咁啊主角咧就係有我哋上年喺呢個《射雕英雄傳》裏邊做郭靖嘅呢個蕭戰，亦都係近年喺國內非常之紅嘅一個電視劇嘅演員嚟嘅，同埋一個歌手藝人啦。咁另外仲有其他幾個實力派演員啊，呢個彭昱暢、尹正、楊新明同埋周依然去主演嘅。嗱，呢部戲咧，其實開頭即係睇個宣傳海報嗰陣時咧，或者睇個戲名咧，我曾經以為係一個時裝片嚟嘅。咁但係後來就睇翻，即係睇到戲就知啦，其實係一個抗戰題材嘅戲。咁啊，但係就唔係好似南京照相館嗰啲咁大規模，而係主要發生喺一個村莊裏邊啊，即係個比較鄉村啲嘅故事，就講啲村民點樣去對付啲日軍嘅。咁部戲喺國內其實都個票房都唔錯啊，都有3億幾。咁我諗主要都係嚟自呢個肖戰嘅號召力啦。咁甚至係同我哋最近喺即係香港呢部爆紅嘅呢個《尋秦記》啊，喺國內嘅票房其實差唔多嘅啫。咁啊，呢部得閒緊製抗戰片，你又點睇呢？咁啊，其實同你一樣啦，初初淨係睇個名係真係拗晒頭，唔知呢套係乜嘢嚟嘅。睇完之後咧，就發覺有啲中意嘅人咧，就覺得佢有啲似鬼子來了啦。咁啊，再即係加啲黑色幽默啦。咁又有一啲即係好強嘅親情啊、家庭嘅元素喺度，有啲似美麗人生嗰類咁樣。咁我睇完之後就覺得其實佢裏邊都有好多象徵意義啊，好多隱喻啊，即係例如得閒啊，即係主角個名叫莫得閒，即係唔得閒啦。簡單嚟講，咁同嗰個緊製嘅意思就係一啲即係匠人精神啊，即係做一啲嘢好認真、好細緻咁樣。咁你諗下一個唔得閒嘅人，又要做嘢做得好細緻嘅話，咁成個名本身就已經喺度玩緊一啲元素。咁啊，所以睇完之後，其實都覺得即係我覺得即係中意嘅或者唔中意嘅都係一半一半咯。呢部戲其實嗰個定位其實都幾特別嘅，即係諗住抗戰題材嘅戲通常比較嚴肅啲，又或者比較煽情啲。咁啊，但係呢部戲咧，如果你尤其是開頭嗰幾場咧，就會覺得部戲係咪有少少呢一個黑色幽默嘅味道咧？尤其是講佢哋成班人喺個船上面，即係要點樣去解決嗰個魚雷嘅問題。即係的確係少少諗起，即係你頭先提過嘅呢個鬼子來了嗰類，即係有少少黑色幽默啊、諷刺嘅電影。咁但係睇落去咧，我又覺得有少少唔同嘅觀感啊！即係我覺得反而有少少似2009年，即係當年阿本父嗰部《鬥牛》啊，嗰部戲其實都係講抗戰，亦都係講發生喺個村落裏邊，亦都有少少黑色幽默啊、荒誕嘅味道喺度嘅。即係所以類型上咧，其實呢部戲都幾混雜嘅，即係包括啲動作有啲幽默咁樣。咁但係好奇怪嘅就係話，即係個套戲發展到中後段咧，又突然間又變咗好悲壯喎。即係開頭又幽默，又有啲想即係諷刺又或者隱喻啊嗰啲，但係後來即係做下咧，又好似越嚟越即係回歸翻我哋之前睇慣好多抗戰片嗰種，即係同仇敵愾啊嗰種悲壯去對付日軍嗰種味道喺度咯。咁啊，的而且確咧，呢套同我哋之前講過嘅幾套即係抗戰片都係唔係幾相似啦。咁因為之前嗰啲個即係題材啊，或者規模啊，或者佢嗰個敘事形式都係比較宏大少少咧。即係例如講呢個南京大屠殺嘅南京照相館啦，黑太陽731部隊嘅步行嗰個即係731部隊啊。咁或者另外嗰套係即係東極島啦，即係講下即係點樣呢啲即係中國嘅軍民啊，都係可以去拯救其他啲外國嘅士兵啦。咁呢套就比較，我覺得係從一個即係小切口啊，即係所謂即係佢哋國內嘅形容啦。咁就係睇下一啲普通嘅百姓喺一個咁樣嘅困境裏邊，佢哋會去點樣去做，點樣去處理啦。咁加入咗嗰啲即係黑白片嘅元素喺裏邊啊，咁啊令到套戲有少少懷舊嘅色彩，又好似有少少紀錄片形式。咁初初諗住即係其實導演都可能真係想玩下嘢啊，咁再加埋啲黑色幽默咁樣，但係
好似你話啦，咁去到後半段又變得比較沉重咗啲啊，咁就令到我覺得之前嗰啲係咪一啲 gimmick 嚟嘅咧？所以即係成套戲個定位有陣時我就覺得有少少奇怪啊！即係佢某一方面又希望即係好咗即係文學性嘅隱喻喺度啊，咁但係拍到去中後段又變咗一個好悲壯史詩式嘅即係嘅情懷喺度，咁但係佢臨尾個結局又兜翻轉頭，又好似話即係哦呢一家人經歷咗咁多嘢咁樣，又係即係逢凶化吉冇事咁樣，咁跟住仲要即係帶住佢哋嗰口即係蘇羅通炮啊，去即係打埋其他好多場即係中國打嘅大仗咁樣，咁所以個感覺上覺得即係套戲有少少怪怪地咯。係啊，其實而家即係抗戰劇都越拍越多啦，即係你話要突破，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咁我諗呢部戲即係個編導就想玩少少黑色幽默，即係有啲唔同嘅角度去講呢件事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個平衡功夫都幾重要。即係如果你做得差的話，就會變咗好似舊年嗰部731咁樣啦。即係明明係一個好悲壯、好嚴肅嘅題材，但係就無啦啦加啲無厘頭嘅一啲黑色幽默嘅元素落去，咁啊變咗即係不倫不類，大家都非常之唔中意嘅。咁呢鋪咧就比較即係可以容許多少少空間去做啲發揮啦。咁首先個主題上咧就好似即係冇之前嗰啲抗戰片咁，即係個主旋律色彩咁濃厚啊，又或者嗰種即係血流成河嗰種國仇家恨嗰種交織啦。咁呢度反而就係好似你話咧，就想用多啲隱喻啊去表達佢嘅主題嘅。咁另外即係好似你話，不論個片名啊，又或者好多劇情嘅細節咧，其實都係有意思喺度嘅。咁所以就即係都有一個解讀嘅趣味性喺度嘅。咁但係你話即係佢裏邊講嚟講去，我覺得佢嘅主題之一咧，其實都係講翻即係有一個愛國嘅抗日心啦。即係好似佢臨尾去發展到個劇情都好悲壯，其實就係主要就講呢樣嘢，就話啲平民咧其實都係要即係立定決心，即係遇到迫害咧都要強調一個反擊嘅必要性。咁所以可能呢個係主題之一啦。咁但係我覺得佢呢部戲即係好似你話最大嘅問題就係話喺嗰個幽默同埋嗰個悲情嘅切換上面咧，就唔係真係咁流暢啊！即係尤其是後來就更加係急轉直下添。咁啊，令到啲觀眾咧，其實比較即係難去個情緒上面啊，去融入到呢部戲裏邊。咁啊係啊，套戲即係我覺得最貫穿嘅一個人物啦，就係呢個飾演老太爺嗰個演員啦。咁一個瘋瘋癲癲嘅老人家，咁但係咧佢就又係逢凶化吉啦。咁再加埋即係其實佢可能個人瘋瘋癲癲，但係骨子裏都係個好即係好有血性啊，好即係心懷呢個愛國情緒啊，要對付呢啲日本人咁樣。咁我覺得另外呢個男女主角方面咧，即係。你話呢個係人氣王啦，咁所以成套戲有少少即係太過 focus 喺佢嗰度啊，咁反而令到呢個女主角變成一個花瓶，我唔知你有冇咁嘅覺得咧？都有啊，但係我諗如果唔 focus 喺佢身上面的話咧，我諗呢部戲應該都冇乜人睇㗎啦。咁佢都係即係作為呢部戲嘅最大嘅賣點嚟嘅，亦都係一個魅力嘅支撐點咯，可以話係。咁我覺得佢咧就有少少似呢個鄭伊健嘅，不過佢又比鄭伊健啲演技好少少，咁啊所以係有演技嘅鄭伊健。咁啊，好似你咁講啦，就女主角嘅戲咧，就的確係削弱咗嘅。因為女主角咧，我感覺上個樣貌就比較樸素啲啦，同我哋之前睇慣好多人工面孔嗰啲國產新星比較咧，其實佢都有啲潛質喺度，我覺得。不過可惜佢呢部戲嘅發揮就唔係話真係太多，甚至就唔及你話好似阿老太爺、阿楊新明啲戲咁多啦。咁呢個係爭啲嘅。咁其實個古仔本身，我覺得都係有少少漏洞嘅，即係有唔係真係完全好 make sense。咁所以即係唔知係咪即係導演即係拍慣電視劇啦，咁喺呢個電影劇本上邊嘅處理，我覺得都係可以即係多少少啦。因為裏邊即係我覺得即係故事嘅架構啊，同埋個劇本係有啲窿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有少少即係令套戲失色咗嘅原因啦。技術上方面又講少少啦，我覺得呢部戲雖然導演孔生係拍電視劇出身啦，咁但係我諗佢嘅資歷都有翻咁上下，所以佢做呢啲懷舊化嘅處理，其實我覺得幾好睇嘅，即係好似將某啲場面黑白化咗啦，又或者借用咗啲30、40年代嗰啲經典即係國語金曲去做配搭，我覺得係即係呢個做法咧，其實係幾 OK 嘅，即係如果你一啲新嘅導演咧，反而未必去做到咁嘅效果。咁啊，佢可能有翻咁上下年紀嘅，咁所以就即係佢選用呢啲素材啊，即係比較成功啲嘅。咁啊，所以整體嚟講啦，我覺得呢套戲咧就即係算係抗戰題材裏邊咧，就比較有啲唔同嘅嘢俾到觀眾睇到啊！即係亦都係比較少係完全聚焦喺一個平民啲嘅角度，即係個小村落啊、小規模嘅一個抗戰嘅故事。咁啊，比我哋舊年之前睇嗰啲東極島啊、南京照相館啊，或者再之前嗰啲伯伯咧，即係嗰啲一路不停咁樣，即係有啲 overload 感覺咧。咁啊，睇翻啲比較即係貼身啲嘅題材咧，其實係都有一個好處喺度嘅。咁啊，同意你嘅
評語啦。咁啊，今次三套都幾唔同類型嘅電影啊，咁你又會點樣排咧？嗱，咁今次呢三部咧就真係難排啲啦，即係三部亦都唔係話特別中意嘅。咁如果你話套戲嘅完整度啊、完成度嚟講咧，反而係我最唔中意嘅《雙生 Blue》咧，其實係做得比較好啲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我排的話咧，咁我寧願就即係純粹我自己觀感或者睇個過癮程度嚟講咧，就可能排翻呢、個得閒緊製排第一啦，然之後排呢個末世綠洲二排第二啦，最後就係呢個《雙生 Blue》咯。咁我同你睇法有少少唔同啦。咁我覺得 Greenland Two 因為即係突顯到嘅人性光輝啊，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即係末世災難片啦。咁我會排佢第一啦。咁第二咧，我都會排呢個得閒緊製，因為佢係屬於嗰種中意會中意，唔中意又好唔中意，所以我都係即係睇完之後15、16究竟中唔中意嘅電影。咁雙生 Blue 唔係話唔好睇，但係喺呢個情況下就排最尾咯。好，咁今個禮拜戲就講完啦。咁下個禮拜咧就同大家講啲唔同嘅電影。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節目咧，就請幫忙 like 同埋 share 我呢啲片啦。又或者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如果中意聲音節目嘅咧，就可以呢個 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揾到我哋嘅聲音節目。咁如果中意文字影評或者新片介紹嗰啲話咧，就可以呢個 Cinespot.com 電影網站裏面睇下。咁啊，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